Hello 阿 Yan 啊，今日咧我哋就嚟快閃澳門兩日一夜啦，睇下我哋可以食到幾多嘢啦。Let's go！ 好撚熱啊！澳門特產嚟嘅。我行呢邊出啦。帶你去呢好嘢咯！蒸牛雜，蒸牛雜蘿蔔。應該你就攞，你攞，我要應。哦，好啦，我自己攞啦，唔該。真你攞隻一落啊！勁辣啊！好辣㗎嚇！好，得唔得啊？多多少少。咩嘅？香冷的一下。有間賣腸粉定係賣咖喱油嘅人真係冇分得㗎。等好耐啫，你話？我起碼等半個鐘嘅。點解咁耐咁快咧？我同個肥仔單咗眼。你識有佢啊？唔係啊，佢有個收埋自己飲嘅俾咗我。等半個鐘嘅。呢個牛筋好似深色頭先嗰個。我嗰個。切曬啦，俾我。肥紅色。咦？佢呢邊到呢邊嘅喎，佢係二順，唔係左到右，係右到左嘅喎。係，好耐冇食過我哋。係啦，嗯，得㗎。紅豆冰冇紅豆咯。呢個就可以溝落個豆度啦。係啊。呢種鬼皮啊！咁樣食㗎，識唔識㗎？上下好食㗎，好似肉嘅多利亞咁㗎。乜使皮嘅你？傻啊！個口感深人哋去。邊度雙皮啊？一部啲而家你有牛奶布丁嗰啲嗎？我哋又食一啖啦。我已經飽到上心口啦，都係。我飽到上好遲啦已經。係啊，佢終於唔係餓死嘅狀態啦。我哋應該去到6點前應該唔會再食嘢噶啦。哇！點食幾好似？係啊，希望我食得落得不飽我。好熱咯。係啊，辛苦㗎。好香啊！呢個隔離嗰個。Hello。手真係白色嘅。好肥啊！佢何熱？佢好似肥過何熱。佢點望啊？佢唔俾人抱貓去啊！勁性嘅，頭先勁性嘅，而家仲要翻緊工。嚇！沖個涼先啊，你都要。跟住6點再食嘢，我食。建議大家搭船應該會覺得開心啲，應該可以唔使咁多人。佢
佢好賤格咁帶咗呢一隻日本趴趴過嚟，個走私啊！咩啫？侵埋人哋玩咧？賤格。係啊，耶！嚟呢啲都係㗎。得。係喎，嚇仲大個喎！一個食就點咧？係佢介紹得點啊？佢我覺得係少過，覺得係少過。我食到。你上去寫啊？係啊，我哋而家要去賭場大殺四方，希望入到雲頂咯！我哋成功贏錢啊，好開心喎！發達啦！我哋贏咗錢，我哋終於都喺賭場贏錢嘅。好似第一次喺賭場贏嘅係啊，揾到部好好玩嘅，嗰啲叫都係買大細，但係機嘅買大逐粒色開嘅，係好玩啊！一粒一粒開，好開心啊！你開完可以投注咯，每粒。冇錯，耶！都可以考喎。冷汁。你食嘅爭咗。佢個麵咬落去好煙韌㗎，同平時食嗰啲生麵唔同，係咪粥？你試下。夠啦嚇，飽啦嚇。OK 咯。OK 咋？食多啲嘢再好啲咯，即係食多啲唔係包嘅嘢。